OK， 而家嚟到我哋89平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89平方咧非常之得意嘅，佢可以做到咧兩邊通風、南北對流嘅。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屋企嘅一個門口啦。最重點咧就係我哋呢個廚房咧係採用方太嘅一個3件套嚟嘅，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出邊咧仲有一個露台，露台咧可以擺埋我哋嘅洗衣機啦。上邊咧仲有個涼霸嘅，非常之實用，而且呢啲都係交樓標準。並且我哋全屋咧採用我哋華為嘅一個全屋智能系統，89平方咧做到3房2廳2衛，非常之四正同埋好實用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整咗一個好似酒店式嘅一個5星級酒店咁嘅形式啊。嗱，呢邊咧都有一個大嘅一個玻璃幕牆啊，非常之採光嘅。嗱，咁呢套單位咧89平方做到3房2廳2衛，喺坦洲呢個地段嚟講咧係屬於豪宅中嘅一個豪宅啦。你睇佢咁嘅交樓標準已經知道啦。同埋咧，我哋採用咧全屋智能系統，咁無論你喺香港啊，或者出咗喺外國咧，你只要手機撳個掣咧，就可以自動幫你閂冷氣、關冷氣、開冷氣都冇問題嘅。嗱，有中意呢套單位嘅話，嗱嗱聲 call 我帶你上嚟睇樓啦。拜拜。